Hello，大家好，我係 Echo。咁我哋今日咧到呢一個華發觀山水呢一邊分享一套全新精裝嘅聯排別墅啦。咁講起觀山水咧，相信有好多嘅朋友都各執不一樣的意見啦。有一啲嘅話咧，佢會覺得呢一度地理位置會比較隔涉啲，咁都有另外一啲朋友咧係會比較中意佢呢一度嘅大自然生態環境，成個社區咧係呢個規劃咧係唔錯嘅。咁計我講咧，適合自己嘅就係最好嘅，因為咧每一個人嘅居住要求啦，同埋呢一個生活體驗都不一樣啦。咁所以咧喺睇每一個樓盤之前咧，最好咧大家都去到現場去睇一睇啦。咁我哋今日分享嘅呢一套咧就係華發觀山水嘅紫竹苑嘅一套聯排別墅，建築面積咧係222平方嘅，目前咧係4房4個洗手間。咁咧佢呢一個單位嘅賣點咧就係你唔使煩裝修啦，可以即買即入住啦，並且咧中意大花園嘅唔好 miss 咗今日呢一個單位啊！佢有一個90平嘅一個7字形花園嘅。嗱，咁呢個單位咧肯定係有缺點嘅。缺點咧就係佢唔可以開車入到嚟屋企門口啦。我哋咧就停喺呢一個小區嘅出邊啦，行幾步路啦。咁跟住再行翻入嚟我哋呢個單位度。咁我哋再睇翻佢嘅外立面先，共係有地面係有2層嘅，跟住加埋地下室一共咧就有3層啦。呢一度咧係佢前花園嘅位置。咁佢呢個方向咧都係一個西向加埋一個南向個結合嘅。好，咁我哋再睇下先，佢呢一度因為而家我哋開咗廳嘅呢一個趟門啦，可以喺呢度直接入啦。咁實質上咧，我哋正門咧喺呢一度嘅，咁就係咁樣啦。咁地面咧係鋪晒呢個全水泥嘅，後邊我哋中意種花種其他嘢咧，我哋可以買啲盆栽翻嚟啊，咁再修飾下呢度一圈。嗱，咁呢一個單位咧，建築面積222平方啦，實用嘅話咧係有280平方。呢一度咧係1樓嘅空間。總結嚟講咧，1樓就係有一個大嘅客廳啦，加埋我身後呢一個飯廳，加一個廚房，加埋仲有一個房嘅。咁我哋睇咗佢呢個客廳先啦。呢個樓底高度咧係有3米嘅。咁而家都係做咗無主燈嘅設計啦。屋主咧就幫我哋搭配晒所有嘅軟裝噶啦，包括呢啲梳化啦，同埋我哋呢個背景牆呢一啲，同埋咧呢個窗簾各方面嘅搭配全部都係有齊噶啦。我哋主要咧就係用呢一個叫做風管機嘅。嗱，咁一共咧就有全屋合計加埋6台風管機咁多嘅。電視機咧都可以放100寸嘅。咁呢一度咧就係餐台嘅位置，我哋餐廳嘅位置啦。我哋睇下佢嘅廚房。廚房呢度咧都係就簡單一啲嘅一個7字形嘅，咁就有個玻璃趟門可以間開啦。後邊入邊呢一個位咧就放一個雙門雪櫃啦。咁我哋就行1樓有個洗手間啦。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呢一個正門口入到嚟嘅。入咗嚟之後，其實呢一度有個玄關嘅位置，包括咧我哋一入到門上邊佢做咗一啲曲尺，即係一啲圓形嘅天花啦，即係有啲層次感喺度咯。跟住呢度1樓就係有個房間啦，呢度做翻一個長者間啦，或者客房啦，都係比較合適嘅。房間同樣都係風管機啦，同埋有晒呢個定制嘅櫃啦，包括埋呢一啲床反正軟裝各方面咧都係搭配好晒嘅。呢一度咧佢個賣點就係每一間房你都有一個好大嘅明窗，好大嘅一個採光窗啦。咁呢一度望出去出邊花園係非常之叫做空曠嘅，跟住又睇到啲樹景嘅。陣間咧，我哋上翻去2樓度睇咧，嗰2個房咧係會更加靚啦。呢一度咧係2樓啦，咁佢嘅設計咧就係有2個套房，咁2間房咧我睇完之後咧就每一間都好有亮點，同埋都好溫馨。至於邊個作為主卧咧，到時候咧就留翻俾你哋大家去選擇啦。咁首先睇呢個第1間房先啦。首先講咗佢所有嘅房啦，都係中央空調啦。跟住呢一個房咧設計咧係佢入咗門呢一度咧係做咗一個衣帽間嘅位置嘅。咁同埋咧，佢呢一個櫃咧，我哋左手邊呢個白色咧，佢就做一個好好嘅間斷咯。咁就區分咗我哋入邊嘅呢一個睡眠嘅區域咯，就唔使話從門口一入到嚟咧，即刻一眼望晒嘅感覺咯，會有少少嘅層次感。咁佢兩邊啦就做晒一啲到頂嘅櫃。我哋睇咗佢呢一個洗手間先。
佢呢一個咧都係一個 full bath 嘅浴室嚟嘅，咁樣咧佢呢一度做咗4段嘅設計啦。我呢度有個企缸啦，同埋咧跟住馬桶，跟住呢一個洗手嘅台面咧都唔錯，幾有特色下。隔離呢一度咧就做埋一個浴缸喺度，同埋你會發覺咧，我哋呢一個洗手間佢係雙窗嘅，兩邊咧都有採光，兩邊咧都係通風嘅。跟住咧，我哋睇佢呢一個臥室，而家係一張1.8米嘅大床啊！成個房間咧係非常之溫馨嘅，可能咧佢地板咧都係用咗呢啲木地板啦，再映襯埋佢呢一啲顏色啦，就會比較好溫馨嘅感覺咯。佢呢一個亮點咧就係我哋2樓所有嘅房都有一個陽台，並且陽台都唔細嘅。呢個陽台咧有4個平方米左右，喺呢一度咧你一出到去，你就會見到哇好多嘅樹景啦，同埋咧我哋下邊嘅呢啲花園啦咁樣。好，我哋即刻去第2個房。一睇呢一個第2個大套房啊，呢個房比頭先會更加大，同埋佢嘅設計個亮點咧又唔一樣喎。呢個首先入咗門口有一個好似我哋啲玄關位咁樣，到時候你喺呢度可以再修飾一下啦，掛啲畫落去美觀一下。跟住咧你就會即刻見到屬於呢一個房嘅單獨嘅陽台啦。佢呢個面積咧同樣都係好大嘅，成5個平方左右，係會更大一啲。跟住你加上咧，我哋睇咗洗手間先啦。咁佢洗手間呢一邊咧就做咗3段嘅設計。因為頭先咧係想講話呢一個房望出去個景觀咧都好好。跟住佢呢一度同樣啦，都係1.8米嘅大床啦。呢一邊咧就做晒一排嘅衣櫃，入邊嘅收納空間咧全部都係有晒嘅。咁並且呢個房咧，除咗有陽台之餘，呢一邊仲有一扇大嘅窗。咁樣同埋咧，出邊都係有好多嘅樹木嘅綠植嘅景觀咯。前面仲有個好似啲做咗一個 deck 喺度咁樣，同埋咧佢呢一度你會發覺觀山水佢嘅樹木咧係有好多種嘅，即係你望落去咧唔會話好單調。到達呢一個地下室度睇啦，咁一共咧就有4個組成部分啦。首先我哋樓梯底下呢一度咧就做咗一個吧台嘅水吧咁樣嘅位置啦。不過佢呢一個島台咧，我相信後期大家可能都需要更換，因為呢一度咧我覺得係做矮咗一啲嘅。咁後邊呢一度咧做咗一個水龍頭呢個地方啦，到時候再搭配翻高身少少嘅島台咧，咁喺呢一度可以飲下酒啦，或者做下其他嘅一啲小食啦。下邊因為有一個咁好嘅休閒空間啊，咁鏡頭轉落去下邊呢一度咧就係第2個區域啦。呢一度咧係做咗沉廳嘅設計嘅，咁呢一度佈置成為一個家庭影院啊，喺度晚上可以睇下戲劇啦，又或者睇下恐怖片又得。咁接下來第3個區域啦，呢一度咧就係一個茶室嘅空間啦。佢其實咧上邊係有天井位係透光嘅，咁而家上邊做咗一啲圓形嘅天花吊頂啦，下邊放咗一張大嘅茶台喺度，可以同朋友喺度傾下偈啦，飲下茶啦。其實如果咧，譬如話我哋有啲未必會中意飲茶啦，我哋到期時可以喺呢度做翻個隔斷，再加多一個門，咁入邊咧又可以做成其他嘅一啲棋牌室啦，打下麻雀都係幾好嘅選擇。咁跟住咧就第4個組成部分啦，就係佢呢一度都1樓呢個地下室有洗手間嘅，咁都係做咗一個淋浴間嘅空間，因為咧我哋隔離呢一度係有一個房㗎。呢一度如果平時咧我哋就會比較多朋友一齊翻嚟玩嘅話，呢一度可以作為一個後備嘅客房都得。呢度咧都係同即係做咗少少抬高嘅，咁所以到其時呢度放翻一張1.8米嘅床啦，或者各方面係完全冇問題。所以咧搭配隔離呢一個有個洗手間、淋浴間。咁如果咧就唔需要咁多房咧，呢一度都可以有時候放下啲健身器材啦，咁喺呢度做下運動都幾好嘅。